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rica。我好耐冇拍 YouTube 嘅片啦，但係其實咧，即係我今年黃金週嘅時候咧，返香港嘅，所以我而家咧好掛住香港。同埋咧，我發現咧，其實而家好多日本人咧學緊廣東話嘅感覺，同埋咧佢哋喺social media 裏邊咧，將佢哋嘅諗法咧嗰啲嘢咧，即係用廣東話寫出嚟喎。我覺得呢個好 rare 嘅事情，因為我喺即係6年前咧，即係學廣東話嘅時候咧，唔係咁多人學廣東話嘅。但係其實咧，我收到好多即係好好嘅影響，所以咧我都想學翻廣東話啦。所以而家咧咁樣拍緊片嘅。今次咧即係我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即係其實我嘅尊重係即係我其實係香港嘅 diction 嚟嘅。我啱啱喺香港返日本㗎嘛，喺香港咧返到日本嘅時候咧，我有好嚴重嘅尖腫，但係咧呢個尖腫咧係即係香港 diction 嘅尖腫，但係咧最近咧我嘅呢個香港 diction 嘅尖腫咧冇以前咁嚴重嘅，所以我今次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咧喺香港。留學之後咧，返咗日本之後嘅嗰個香港 addiction 嘅尖腫啦。因為嗰陣時咧，因為太掛住香港，所以咧我返咗日本之後嘅嗰啲即係行動咧，好奇怪嘅，又想同大家分享。第一咧就係嗰個，因為我好掛住香港嘅聲音啊嘛，呢個關於即係啲聲嘅嗰個尖腫啦，就係咧，即係我喺日本咧，即係搭電車嘅時候咧，你都一定會聽嗰陣時咯，一定會聽港鐵嘅廣播嘅，呢個真係好奇怪嘅。同埋咧，我成日都會聽嘅就係東鐵線嘅嗰個廣播嘅，係因為咧，即係我喺香港嘅時候咧，成日都會搭嘅就係東鐵線嘅，所以係咁樣咯。之後咧，即係合埋牙咧，我就覺得咧，好似我 feel 到咧，好似返香港咁嘅，即係咁樣係有咁樣掛住香港嘅嗰陣時。同埋咧，關於聲音嘅事就咧，我有其他嘢，即係譬如話咧，即係嗰個紅綠燈啦，即係因為香港啲紅綠燈個把聲咧好 iconic 㗎，好特別㗎嘛。日本啲紅綠燈咧，都有時會melody，但係都係靜啲嘅。喺香港嘅即係紅綠燈嗰個聲咧，拎到我住喺香港嘅時候嘅嗰個記憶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喺日本咧行街嘅時候咧，都會聽嗰個紅綠燈個聲啦。喺 YouTube 度裏面咧，其實揾得到嘅。第二個咧就係嗰個即係草娟嘅聲音啦。草娟咧應該可以咁樣講嘅咩？就係一個香港嘅鳥㗎。我咧仲喺香港嘅時候咧，即係覺得咧嗰個草娟咧太 noisy 太嘈啦，有啲煩嘅。但係咧我返日本之後咧，唔經唔覺咧，即係我都好掛住嗰個草娟嘅嗰個聲音啦，所以咧，尤其是朝早嘅時候咧，即係日日都會聽嗰個草娟嘅聲音啦。呢個都好奇怪嘅，但係我以前咧都咁樣做嘅，即係最後咧返咗日本之後咧，都不停揾啲香港餐廳嘅。其實咧最近咧，即係尤其是喺東京咧，有好多香港式餐廳嘅，我已經去過好多，即係喺東京嘅香港茶餐廳嘅。因為咧，我喺呢度咧都有香港朋友，我諗佢哋一齊食飯嘅時候咧，即係一定會去嗰啲港式茶餐廳啦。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喺東京咧知道嘅可以推介嘅餐廳咧，大部分都係港式嘅茶餐廳。即係其實咧，即係我外國朋友咧，即係專登嚟日本同我見面嘅時候咧，
我其實咧好易帶佢哋一齊去嘅地方咧，即係餐廳咧，大部分都係港式茶餐廳嘅。尤其是香港朋友嘅話咧，呢個唔係幾好㗎，但係我冇辦法咯，因為我唔識其他去推介嘅嗰個餐廳啦，係咁嘅。其實以上咧就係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我嘅香港 addiction 嘅嗰個症狀啦。大家覺唔覺得呢個好奇怪㗎？係啊，但係咧，我諗你哋都一定會即係掛住日本嘅。即係我想知道咧，你哋都有冇嗰啲即係同我一樣嘅即係日本 addiction 嘅嗰個症狀啦？如果有嘅話咧，請留下 comment 啦。我想知道大家嘅症狀。係今日嘅片咧就喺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嘅收睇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